迎大家翻嚟靚媽心聲。正所謂養兒100歲，長憂99啊！我覺得都好擔憂佢哋嘅教育路㗎。今集咧就等我哋一齊傾下咧佢哋學習方面嘅嘢啦。咁而家你小朋友4個月咧，你有冇已經開始諗定佢將來嘅教育路係點咧？有嘅。我自己本身咧就係偏向俾佢讀國際學校嘅，因為我自己咧讀傳統學校啦，我係唔中意讀書噶嘛，咁我就覺得讀書好辛苦，同埋一日咁多一日10幾樣功課，即係傳統學校，咁我就覺得好吃力咯，即係我又驚佢好吃力，咁但係國際學校就可能 free 啲啦，但係我又聽人哋講話可能一開頭俾佢讀翻傳統學校，之後先轉國際學校都未遲嘅，因為俾佢有少少紀律啊嗰啲咁樣，咁我都有諗嘅，所以你問我而家其實我一半半咯，即係我覺得如果佢考到好嘅學校嘅津校，咁咪讀咯，咁如果唔好嘅，即係可能係一間唔係咁心儀嘅，咁就可能就國際學校咯咁。我哋咧就喺傳統學校嗰度咧，就即係比較研究得深入啲。國際學校亦都因為本身唔係話好大興趣啦，咁所以咧就冇乜研究，即係都會知道係可能 free 啲啊，或者係冇咁多考試測驗啊，嗰個壓力會少啲。但係可能因為我自己都係傳統學校啦，咁我老公咧就喺外國讀書，咁佢都冇覺得特別好，咁所以佢就反而係覺得咁，不如就喺香港跟翻即係傳統嘅學制上啦咁樣。咁我哋咧都算早開始準備嘅。咁話說咧，我就開始阿女出咗世之後冇耐就上嗰啲家長班啦，咁就知道咧翻去點樣同小朋友可能練下啲手眼協調啊、大肌肉啊、小肌肉啊，咁跟住我哋就6個月左右開始上 playgroup 嘅。咁其實咧當時咧都會即係都講緊5年前啦，咁又會有啲人會覺得哇會使乜咁苦啊，即係好似好苦嘛先會做呢啲嘢咁。但係其實咧，我覺得呢個風氣咧而家係越嚟越好嘅，因為咧大家都會覺得咧其實有好多媽媽咧係擺心機落去小朋友嘅教育啊，或者係盡量去令到個小朋友係鍾意學習啦，陪佢去學習啦，多過淨係睇個成果咯。我覺得如果淨係睇個成果，即係你一定要做到有咁叻。如果你做唔到咧，我就鬧你。咁我就覺得呢啲就好苦媽咯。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好關心佢嘅教育方式啦，都好關心佢學術上面嘅發展咯。其實又唔至於真係一定話好苦咯。唔係，其實我覺得即係其實我而家個女4個月啦，咁其實我都要諗定佢上 playgroup 嗰啲嘢啦。咁我都係有諗住俾佢上嘅，因為始終即係我有聽人講啦，就係可能譬如我得一個小朋友啦，佢冇哥哥姐姐啦，咁佢可能一見人見得少啦，咁佢可能上下 playgroup 都好嘅，因為可以見多啲人啊，咁佢就唔會驚咗同人哋去接觸啊，學下點樣同人哋溝通啊，咁樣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咁我而家都有開始去睇下究竟啲人話佢坐得穩啦，跟住就去上就差唔多啦咁樣。咁佢應該坐得穩應該6個月，6、7個月，咁我都係諗住6、7個月就睇下 playgroup。其實我而家係咪應該要報㗎？都可以報，因為有啲咧都要 waiting 嘅。係啊，咁你 wait 得嚟就差唔多，因為咧開頭上家長班咧就係即係教下嗰啲tummy time 啊、抬頭啊。進階啲嘅 tummy time，即係譬如攞個枕頭晾起佢啊，跟住咧就開始即係練坐啊，可能坐下瑜伽波啊嗰啲啦。咁6個月都差唔多，如果即係跟住練嘅話，都應該係一定坐得到。咁咧就開始可以去上堂咯。不過我覺得啦即係其實又唔使好 harsh 咁樣覺得每一個月齡一定要做到啲乜嘢嘅，即係總係有少少偏差，我覺得都唔緊要嘅。所以我都係諗住佢坐到啦，跟住就去上咯，咁樣咯。咁你話之後又係咪真係一定係俾佢讀國際學校啊，定係點樣啊？去邊間幼稚園啊？咁我就有少少諗法，但係又未話一定好 firm，我唔得㗎，我一定要我個女嗰啲咁，我又唔係咯。我其實開頭唔識㗎，因為咧我老公未去外國之前咧，佢喺香港就讀農校啦，即係佢嗰間真農嚟嘅，幼稚園算唔算係真農咧？都算啦，跟住有小學有中學啦，而且都唔錯嘅。咁咧我就一心就諗住，就讀你嗰間啦，跟住就讀到即
即係中六咁就搞掂。咁但係咧後來咧先知道咧有樣嘢叫 N 班啦，即係我覺得好落後嘅其實。咁我就係因為上咗家長班先至開始吸收呢啲咧關於幼稚園嘅知識啦。咁有 N 班，咁佢間農校就冇，咁所以我就即係揀咗啲有 N 班嘅幼稚園咁樣。咁條路咧即係都會不斷咧，因為我遇到或者聽到唔同嘅嘢咧，就變啦，係啦，就都會變咯。我就係即係你話讀津校嗰啲，咪就係睇佢讀唔讀到咯。即係佢都要考到先得噶嘛。咁佢考到咪俾佢讀咯，考唔到就同埋始終我個女咁細咧，我未知道究竟佢適合啲乜嘢，係啦。咁我覺得係應該係我見到佢適合啲乜嘢啦，我先再睇下點樣去。所以我覺得某程度上翻 playgroup 咧有一樣嘢都好好，就係咧你可以觀察下你小朋友係邊一類型，即係譬如觀察型啦，好似我女嗰啲奔放嘅野馬型啦。keep 住行嚟行去嗰啲咧，咁就譬如我個仔又可以坐得好定聽故事啊，即係個個都唔同，同埋佢哋嘅能力，譬如你會 feel 到邏輯啊、認知啊、大小肌肉啊，同埋佢哋嘅語言能力咧，即係都每個小朋友我都係得2個，但係都已經覺得好唔同咯，跟住先至再睇下同佢哋揀一條咩嘅路咯，或者係揀學啲乜嘢？係啊係啊。係咪其實而家每個小朋友都一定要學一個樂器咧？因為我啱啱考完小學啦，咁就都幾多直師咧都會要求小朋友至少學一樣樂器，咁有一啲咧仲係至少學一樣，係唔計鋼琴咁樣咯。點解啊？就可能覺得鋼琴太普通咯。哦，即係要學嗰啲鋼琴以外嘅其他嘢。咁運動咧都會希望有嘅，但係我就覺得會真係叫你一定要有嘅咧，就係樂器多啲，就比較少話一定要你有玩一樣運動。我諗可能因為好難衡量，即係你樂器都有得考級咁樣。哦，但係我成日都覺得咧，譬如樂器咧，係咪真係每一個小朋友都啱學嘅咧？因為有啲可能佢根本對音樂啊，即係樂器一定係關音樂事啦。咁可能佢根本就唔敏感，或者係佢冇呢一方面嘅天分啊。咁佢咪好辛苦咯？佢學樂器嘅話。所以咧，我覺得而家咧多咗好多咧學得好開心嗰啲音樂中心啊！而家咧有個新嘅即係一個證書課程咧，就係3歲嘅小朋友可以上，咁佢又既唔係考琴嘅1級啦，又唔係一啲即係毫無規範嘅嘢嚟嘅，佢都要啲小朋友咧可能玩到嗰個 Rainbow Bells 打咗幾個音出嚟啊，哼少少歌啊，打下拍子，咁又有個證書咁樣咧。即係我諗而家咧，俾小朋友咧入門去學音樂嘅嘢咧，其實咧新穎咗好多。咁變咗啲小朋友咧，即係個一開始去學嗰個意欲，可能咧就會即係高少少咯。就唔係話突然之間，你揀咗 saxophone 俾佢吹，咁佢就要吹，佢可能唔中意咧。咁呢啲音樂中心就可以睇下佢對邊一類型嘅樂器。係啊，同埋有啲會 rotate 咯，即係每一種樂器都可以接觸下試一堂咁樣，咁你就可以睇下佢邊種樂器多。所以我覺得而家係而家學音樂其實比我哋以前係多元化咗好多。你真係可以試下會唔會樣樣都唔啱，可能打鼓會啱咧咁樣。咁你係咪覺得即係返咁多 playgroup 咧，係咪真係好有幫助咧對佢個發展？我咧就唔多嘅，即係我2個小朋友咧都係返2間 playgroup 啫。咁但係我就早開始咯，即係可能就6個月開始。有啲人咧就會係可能1歲先開始，但係可能返緊7間咁樣。但我想知點解要返咁多間？因為佢哋每一間都有唔同嘅長處嘅。咁我首先2個第一間咧都係一間比較着重咧跟住每個月齡嘅發展咧去教小朋友嘅一間 playgroup，咁就冇 free play 啦，冇即係一啲好同家長好多嘅玩遊戲嘅時間嘅，咁反而係真係學習去點樣去令個小朋友幫助佢發展嘅技能咧更加鞏固啊呢啲啦。咁我主力係返呢間啦，咁然後咧 base 上個老師咧俾我嘅意見，譬如我女當時係即係高敏 BB 咁樣啦，咁佢就比較驚啲大聲嘅聲音、大聲嘅同學啊，
個環境個場地嘅 set up 又唔同啲啊，咁佢就 suggest 啊，你又可以試下去一啲咧外國人嘅即係好興奮嘅玩得，或者係個音樂啊各樣啊嗰啲同我哋好唔同嘅，咁俾阿女去試下。咁阿仔同阿女有第二個性格，咁啊可能又 suggest 阿仔咧可以上另外一個你去揾一間咩類型嘅 playgroup。所以咧，我覺得咧其實都好睇你知唔知道自己做緊乜咯。因為譬如我兩個小朋友返兩間 playgroup，我就好知道自己做緊乜嘅。咁兩間分別係幫到佢啲乜嘢咁樣啦。咁但係有啲媽媽咧，可能就當係消磨下時間啊，又或者咧好高要求，好想去快啲喺認知上面咧達到某啲水準，譬如26個英文字母快啲識啊，識咗之後就開始學埋 phonics，之後學埋加數啦。N 班已經學咗加數啦，我知道有啲。咁我覺得嗰啲就可能誇張啲咯。咁同埋我覺得一個禮拜返，我開頭覺得一個禮拜返7個 playgroup 好誇張，但係當我真係有朋友咁做，而我見到佢真係好全心全意去教育個小朋友，而佢個小朋友都係好叻嘅時候咧，即係叻嘅意思係佢好肯學習啦，好開放去嘗試新事物啦，好識聽指令啦，即係我亦都會覺得佢返7間真係收到返7間嘅成效，其實都好好啊。咁講到底都係一日1個鐘啫。咁佢去咗7間 playgroup， 其實我都覺得冇問題㗎。反而譬如如果你話佢擺喺屋企或者擺喺長老度或者姐姐湊，佢冇嘢做，佢咪仲悶。即係嗰1個鐘有得出下街，我覺得都係好。我覺得我自己最唔會做嗰隻咧，就係太要求佢係盡快有成績俾到你睇嗰隻咯。即係好唔知會唔會有啲就係好苦到要喺 playgroup 度係啦 push 到已經見到成績。譬如我女考小咁就已經見到有啲樂器去到5級啊咁樣，即係你都會有數得計啦。調翻轉頭數你，即係可能都3、4歲先至學啊，甚或是你早極2歲半好未，到你真係考得級，哇！咁你呢幾年係點過㗎咁樣？即係我都會咁覺得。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同埋有啲人會讀2間幼稚園啦。唔知你有冇聽過啦？有啲人就中意可能讀1間。但我諗唔到點解可以讀到2間幼稚園。因為返半晝啊嘛。即係一個返上晝，一個返下晝咯。哦。係啦，咁可能就好快喺車度換衫食飯啊咁。咁我自己咧就會覺得我 playgroup 返咗2個啦，我幼稚園都係讀1間啦。咁甚或是我考試都係1個面試班同埋淨係上英文嘅 phonics 啦。我就覺得差唔多啦，即係我都冇好 push 喺學術上要學好多嘢咯。如果你問我有冇覺得即係個女嚟到小學呢一個位，有冇覺得我前期嘅教育有啲咩係做得唔好或者後悔咧？我就會覺得係比較遲教中文咯。咁就其實可以早啲教中文啊、認字或者上下認字班咯。咁但係你話哇，真係填滿晒7日，返緊幼稚園都仲要7日學好多嘢啊，面試班都上4個嗰啲，我就覺得多得滯。但係我會睇下到時個女即係可能報完俾佢，如果佢真係同你講話唔想去啊，唔想，我就會即刻停咯。我都係。即係如果佢一話唔想，我就會即刻停咯，我唔會逼佢。甚至佢覺得個老師唔啱佢，我都會轉咯，或者。因為你一逼佢咧，佢就會變咗唔中意㗎啦。即係佢唔單止係唔中意去呢一間，佢可能間間都唔中意。係啊，唔中意做嗰件事咯。係啦，咁啊唔逼得咯，即係我會聽佢睇佢多啲咯，因為我哋細個以前係。媽咪係逼我哋去㗎嘛。係啊，同埋咧投訴係冇用嘅，佢只係會覺得你唔捱得咯。係啦，即係覺得都係我唔啱咯，老師係想教好你，所以先打你手板啫嘛。但係其實我即係我覺得我自己細個係你一間補習社係咁，我第2間我都唔想去，即係我唔想去補習社啦已經咁樣咯。即係我就係驚我個女會係咁咯，所以佢一話唔中意或者係唔想咧，我就會停咯。係，我覺得而家咧，即係8、90後做媽媽咧，即係可能多咗好多資訊啦，就大家都好關心咧小朋友咧喺個心靈方面嘅發展咯。係啊，即係而家係會好清楚知道，其實佢對一樣嘢有冇興趣咧，係好睇佢啱啱接觸嗰陣時，究竟佢接觸咗啲乜嘢咧？開個好嘅頭。係啦，你一定要開個好嘅頭。佢一唔中意咧，就真係唔好逼佢啦。你唔逼佢咧，都有機會佢會再做翻。但你一逼佢咧，就唔會再做㗎啦。咁。係啊，同埋我覺得而家咧，我覺得8、
80、90後嘅父母咧，有一樣嘢都幾難，就係因為我哋嘅上一代咧就會對我哋可能要求好高啦，又或者咧未必好聆聽我哋咧嘅喺學術上嘅需要啦，例如轉老師啊，定係要唔學一樣嘢啊，學邊啲新嘢。但係我哋呢一代咧就會好努力咁樣正向教育啲小朋友啦，即係唔會話俾好多好負面嘅批評啊，希望激勵佢啊，同埋咧就啱㗎，老師你罰下佢啦，你俾多啲練習去做啦嗰啲。唔係咯，係啊，我哋呢一輩嘅父母咧，我諗都即係比較少呢種。媽媽一聚埋一齊咧，一講小朋友嘅嘢咧，就講極都講唔完啦。咁我哋下集咧，不如再同大家再傾過啦。係啦，咁臨走之前咧，記得嘟埋我哋呢個 QR code 入我哋嘅媽媽 WhatsApp group，同我哋一齊再傾過。拜拜。